嗱，呢度就係銷售中心門口啦，真係好大好靚㗎。係啦，謝生嗱，而家過到嚟咧，就想即係了解一下我哋嘅詳情啦，例如一個交通啊，同埋個坐標方向啊咁樣。OK 嘅，OK 嘅。咁我哋時代天佑項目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公司咧喺南沙第7個樓盤啦。目前咧亦都係南沙嘅中心城區咧唯一一個地鐵上蓋嘅樓盤嚟嘅。咁我哋距離呢個綠色嘅地鐵4號線旺角站咧，就係150米嘅距離。哦，就對面嗰度啊？係啦，就係正對面。我哋而且依家已經起好咗個天橋咧，同項目進行一個連接嘅。咁行過去嘅話咧，就好方便啦。而家起好未啊？起好咗㗎啦。因為我上次過嚟都仲未搞㗎噃。係嘛？我哋係今年嘅2月份先通嘅，所以你上次過嚟可能係未整開始。係，所以嘅話依家整好咗咧，有電梯都可以上落，即係老人家上電梯啊，上去天橋都好方便啦。行過去咧2-3分鐘啦，咁慢啲5分鐘都可以到地鐵站啦。咁其實成個項目嘅話咧，一個站可以到南沙嘅中心城區啦，就係蕉門我哋嘅商業文化同埋政務嘅中心啦。成個南沙咧，依家基本上80%嘅配套啊，都係集中喺我哋蕉門同埋金洲旺角呢個位置嘅。咁所以如果話考慮個交通同埋一個配套嚟講咧，我哋項目咧可以講係一個比較一定要過嚟睇睇嘅樓盤啦。咁第二嘅話咧，我哋4號線咧亦都係連接南沙中心城區同埋廣州市中心4區咧唯一嘅一條地鐵線。另外嘅話咧，我哋2個站可以到南沙北站。咁南沙北站咧比較重要啦，對於我哋嘅香港嘅朋友嚟講咧，就有廣深港高鐵咧可以喺35分鐘直接去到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嘅。咁所以基本上咧，我哋都非常之多香港嘅業主啦。另外我哋去到深圳北咧21分鐘啦。高鐵2個站8分鐘可以去到南沙北站，15分鐘去到東莞虎門。哇！15分鐘就去到虎門啦。係啦，15分鐘去到虎門啦，21分鐘去到我哋嘅深圳北啦，35分鐘去到我哋香港嘅西九龍。我而家想問咧，南沙北站嗰度係直接有地鐵轉到過嚟我哋旺角呢個站㗎啦？係可以嘅，佢係一個高鐵加地鐵嘅一個 TOD。咁佢可以喺站內進行一個換乘嘅。所以嘅話基本上出站入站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。咁另外嘅話咧就我哋再往上咧，大概15分鐘可以去到海傍，可以換3號線。咁啊一站換乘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江新城、西廣州嘅 CBD。咁另外大概係30分鐘即係半個鐘可以去到廣州嘅最大嘅大學城啦。廣州嘅一個房價喺呢邊咧都係去到5-6萬蚊㗎啦。咁再往上嘅話咧就係萬勝圍，就係我哋海珠呢邊嘅房價基本上都係7萬蚊左右，40分鐘價差大概係2到3倍嘅價差嘅。所以目前咧我哋項目嘅價位嚟講咧有一定嘅性價比啦。另外嘅話咧，南沙仲會有一條規劃嘅22號線嘅快速地鐵線。咁呢條地鐵線咧係粵港澳大灣區咧連接2個超一線城市嘅一個地鐵啦，係連接我哋廣州。而家旺角嗰個站係幾號線㗎？4號線啦。4號線。呢度有個係4號線嘅一個地鐵，可以睇到成個沙盤咧，正對面就係地鐵站，非常之近嘅。可以講我哋係目前南沙在售樓盤裏邊咧最近地鐵口嘅樓盤啦。之一啦，就150米，直接就係對面。過馬路就係啦。而家有埋天橋啦。而家有埋天橋啦，係啦。咁目前嘅小區咧，除咗我哋嘅寫字樓同埋商業街之外，我哋3號樓樓下呢度有一個1300方嘅菜市場，有個12個班公立嘅幼兒園。咁對於我哋香港嘅朋友嚟講咧，我哋靠近民心個人子弟學校，可以港澳台同埋外籍嘅子女可以入讀嘅。我哋依家我哋項目咧都非常之多民心嘅家長咧，為咗配讀係買樓或者租屋租起呢個位置。因為呢邊嘅配套比較完善，而且地鐵通勤比較方便。咁目前嘅話咧，就小區咧一共規劃係17棟住宅啦。咁1到3棟、4、5棟呢邊咧係最早賣晒嘅一個組團。咁依家我哋賣緊嘅組團咧係最大嘅花園組團，到14號樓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我哋啱先所講嘅主要賣嘅就係9棟、10棟、13、14呢4棟樓為主。我想問喺度嗰個管理費係管理費2.8蚊。2.8。係2.8蚊嘅。咁周邊嘅小區嘅配套基本上都係呢個花園裏邊㗎啦，有泳池500方嘅泳池，有一個兒童公園，有陽光草坪，有業主嘅會客廳，同埋一個疊水景台。咁成個小區嘅配套咧，都係集中喺呢個我哋而家主要賣緊嘅呢個大花園呢個組。係啦，我想問下咧，你話3棟嗰度咧係有一個菜市場啊，係冇錯嘅，係一個超市定乜嘢？就係專門做菜市場嘅。做菜市場。係啊，就係業主都係香港人。我哋成個菜市場都係出售嘅，有產權證嘅。咁政府咧，佢報建就只可以用嚟做菜市場。所以佢只可以用嚟做菜市場，唔可以用嚟做超市。OK， 明白晒。80方心嗰一圍咧，佢就係一個同地分離嘅格局啦。80方就可以做3房啦。雖然我哋係第3代產品啦，但係我哋嘅一個飄窗咧，基本上係差唔多第4代產品嘅一個尺寸嘅。因為第4代就80啊嘛，咁我哋呢度係79嘅。嗱，佢個3房係咪一個加1㗎？冇加1，我哋冇加1，真3房。嗱，佢度比較好咧，就係一個留到雪櫃或者係雙門櫃。係啊，冇錯。
佢呢度嘅話，除咗個冰箱位咧，其他全部都係膠標啦，全部都係西門子嘅一個品牌，歐派嘅櫥櫃，包括涼霸。拎得喐嗰啲就唔係你嘅。係冇錯。咁入嚟嘅話，廳咧就係開間3.2米啦，層高係2.95米嘅。咁啊對正咧，依家呢隻陽台咧對正就係小區嘅泳池嗰邊啦。對正泳池，景觀係都還算可以嘅。交標嘅時候都係白牆係嘛？膠標係我哋時代灰叫20毫米灰嘅。即係反正又唔係話做到而家呢個牆紙。係啦，冇錯。就膠標就唔係牆紙啦。陽台就呢邊嘅櫃係冇嘅，到時大家可以喺呢度裝個洗衣機啦。咁啊對正嘅話，陽台對正吹就係平時。喂，呢度裝洗衣機窄啲噃。其實冇咩問題，因為到時你住咗入嚟咧，開窗基本上都係揾梳化坐人嘅位置可以透氣啊嘛。依家好多業主入住咧，會擺嗰啲雙層洗衣機都有，因為我哋已經係現樓啦，有啲佢交付嗰陣時呢個掣喺度㗎啦。係冇錯嘅，有個掣喺度，有兩個水龍頭嘅。我明白，即係你而家打咗水、打咗電同埋打咗去水啦，如果你洗衣機位啦，即係如果俾我個人睇法咧，我中意擺嗰度收得埋啲。收呢度係啊，可以，即係人哋。不過已經設置咗啲，你無謂改佢啦。係。OK。仲有一個咧，你交標嗰陣時個天花燈冇喎。係，佢交兩開係燈泡。燈泡。咁然之後佢但係咧，佢水電全部都係明裝嘅，呢個係時代嘅專利啦。依家好多開發商咧都喺度模仿緊啦，即係呢個位置全部都係啲水管啊、電線行呢度，唔係行地板嘅。知道。就唔需要你到時裝修拉呢啲咁嘅電位嗰陣時咧，佢要撬開個地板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交付嗰陣時個水電圖有冇嘅？水電表啊。水電圖。水電圖到時物業嗰邊會提供。係啊，因為你係即係暗裝喺上邊嘛。如果有咩需要維修啊或者檢測啊，佢都知道條線喺邊度。係呢個係嘅，係。咁80方咧做3房1櫃啦，咁衛生間呢度咧我哋做咗個完全嘅分離嘅。你唔阻我唔阻你。係冇錯啦，呢度有個門口咧，你沖涼同你刷牙完全唔會有影響，完全分開。咁我哋交樓咧係有3個房嘅，佢唔會話有間房係陽台。咁唔使擔心佢嘅一個入住嘅情況啦。佢唔使你自己。其實而家係佔用咗個窗台位置啊，顯得個呢度闊落好多。係嘅，冇錯嘅。其實依家好多第4代產品咧，佢就係區別在於佢嘅飄窗可以打，或者同埋大啲。咁其實佢如果要利用個飄窗做榻榻米，同我哋嘅尺寸係差唔多。明白。呢度做床、衣櫃、書台，其實係。反正交付嗰陣時就冇嘅呢啲嘢，你自己配嘅啫。OK。係冇錯。因為佢依家第4代咧，佢係投影面積啊嘛。冷氣有冇㗎？交付先冇嘅。係。呢個細啲喎，呢個房。呢個房係兒童房或者係做書房都可以嘅。如果你做全屋定制咧，可以整個頂天立地櫃啦。呢啲 OK 㗎，嗰啲明白㗎啦，啲客佢比我哋諗得仲多啊。係啊。即係啲生活場景。係啊。咁然之後呢邊係主人房，呢邊可以整櫃。飄窗。衣櫃俾我感覺細咗啲。係嘛？係啊。個衣櫃其實你到時可以唔整電視機咯，咁一排櫃整過去都可以嘅。因為咧可能我衣服比較多，我覺得需要大啲啦。但係如果你呢度真係做埋衣櫃，你拍到過嚟又好密麻麻㗎啦。因為佢依家冇用過飄窗啊嘛。啱先我哋嗰2間客房咧，佢用咗飄窗，所以嘅話就佢如果唔用飄窗，佢就會有啲變。飄窗可以利用啊。不過 OK 嘅，反正睇地方用咯。如果你係太過於即係壓抑嗰頭啊，搞到面面相觀咁樣又唔係咁好，係嘛？始終視覺感要大啲。因為佢畢竟80方啊嘛，80方做。冇錯，你面積係限咗你，面積限咗你咧做得咁大嘅，始終你都係有所咩嘅。喂，你呢個交付嗰陣時個櫃有冇㗎？一滿櫃啊。呢個冇㗎。因為櫃係非膠標。即係反正入到嚟啲櫃都係冇㗎啦。係冇錯。包括個壁牆壁紙啊，同埋呢個背景都冇嘅。咁其實交樓嘅話，你就廚房衞生間就係完全係睇到就係膠標。廚房衞生間基本上都配置㗎啦。買啲家私電入嚟可以住。係，仲有一個咧，呢個台冇㗎係嘛？係冇嘅。OK 啦。因為如果自己整咧，可能個台有多啲諗法嘅又。呢個戶型咧，開盤到而家基本上都係比較暢銷，因為佢係小面積正南嘅。咁呢個露台向出係向山。向山，即係唔係睇泳池。就唔係睇泳池。冇乜靚女睇咯，咁就。係啊，呢個嘅話就80方啦，係嘛？如果係想睇人哋游水，咁然之後呢個睇山景咧，基本上嘅話佢就
景觀各方面空氣啊。啊，感覺上好似呢個露台闊啲咁樣啊，係嘛？ 1.7米。嗱個進深啊，係啊，1.7米嘅進深。啱先嗰啲80方嗰個又好似冇咁得1.5米深，嗰個位置。怪唔知爭20公分。係。所以好犀利啲眼光，靚眼睇。即係佢係進深係咯多塊磚嘅深度。多塊金磚就差唔多啦。OK 啊，咁啊廳咧其實亦都差唔多啦。係，差唔多嘅。乜房間咧主要就係主人房多咗衞生間，唔同嘅就喺度啦。冇錯啦，佢呢度可以做多個女王嘅一個衣帽間。哇！你咁俾面佢就叫女王嘅咩？而家啲女人好鳩惡㗎。直接整咗個衣帽間俾你。係啊。而且個私密性更高啦，多個衞生間喺主人房。係800方啫喎，未到90方，係嘛？佢可以做到3房2衛咯。哦，呢個衣櫃又大啲啦。係，整體嘅尺寸空間私密性都會好啲。嗱，總價會高少少啲節奏。似乎少咗個梳妝台。係，你可以去掉一個床頭櫃，放個台冇人抵。嗰啲可以靈活運用嘅啫，係嘛？甚至乎你喺窗台嗰度可以利用一部分嘅。係。呢啲嘢我哋好熟嘅。係啊。有乜從裝修到賣樓，我哋熟到不得了啫，就係成個流程啊！係點解我哋自己做過㗎嘛？真係。即係呢兩個房其實同啱先嗰兩個都差唔多大啫嘛。係嘅。其實就一樣，基本上就係多呢個主人房就多到個衞生間，係啊。咁啊獨立開嚟。所有都係佔用飄窗，呢個出邊個空間咪嗰大咯。依家嗰啲新規嗰啲都係佔用飄窗。係。你好似睇過周邊嘅嗰啲樓盤，其實依家南沙真正嘅新規咧就第一個。呢個咧就係106方啦，4房2廳2衛。係。呢隻戶型咧就係南廳嘅設計啦，好方正，一個長方形。即係比較見使。係。見使見用。大陽台。好，入去睇先。入去睇下嗱，呢度入嚟嘅話就呢個櫃係膠標嚟㗎啦。哦，呢個106方就會有個鞋櫃或者係放包櫃，呢啲可以調節嘅。即係整個櫃都係配置嘅。咁啊。呢邊衞生間。衞生間又係配置嘅。係。咁然之後入嚟咧，橫廳嘅設計咧就係冇走廊啦。咁啊。係你用到條走廊，唔係冇走廊。將佢擴寬咗個視野。係冇錯。使用空間大咗。係。交樓嘅話咧係4房啦，佢依家將其中間呢間房咧埲牆同埋個門打咗。哦。係。咁成日收樓咧嗰陣時係4間房嚟嘅。咁你打咗咧，咁啊南北通透。佢呢個係7單邊位。嗱，我哋睇睇地面呢度就係我哋嗰個膠標嗰個牆身嚟嘅，原底一間房。咁啊，由於冇咁多個老婆咧，就斬咗間去，搞到南北通透啦。係。咁啊，呢間房嘅話其實最大嘅客房嚟嘅，比呢間客房仲要大。其實呢間客房都好大咯，可以睇到。其實咧可以做一間茶室啊，或者係呢個其他啲用途嘅嗰間其實好嘅。係啊。你有時太多房冇乜用。佢陽台咧係6米闊嘅，成個陽台好大。可以打歌符。係可以，係6米，好長，好長，係咯，係。可以打歌符。係，攞乒乓波打得啦。有啲業主都會選擇封陽台都有。選擇封陽台。就個廳會再做大啲啦，個廳會再做大好多。但係好似你爭到陽台就冇咗吸煙區喎。係就會有呢個問題。哦。即係單陽台啫，即係冇話仲有個小陽台咁樣嘅。冇，佢度冇生活陽台。係廚房咧，基本上會比80方嗰隻會88嗰兩隻都會大。佢呢個4、5個人企入嚟冇咩問題。呢個廚房會比較大。除咗個冰箱全部都係膠邊，標型嘅廚房使用率係最高嘅。廚房咧基本上2個人容納到2個人夠㗎啦，4、5個人入去你乜打麻雀咩？係嘛？係啦，即係你話嗰個活動空間大啲。咁就入嚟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個主人房咧，基本上個面積都係夠使嘅。咁嗱，有擺咗電視嘅位啦，同埋有一個衣櫃嘅位置，仲有一個獨立3段式分離嘅一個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。咁基本上係 OK 嘅。係，呢邊都係客房嚟。呢個客房亦都係用埋個飄窗嘅咯喎。係，都係利用咗飄窗嘅。因為我哋嘅飄窗好大啊嘛，飄窗係全飄嘅，冇咩柱梁啊嗰啲，就得呢度有條柱咯。其他嗰啲飄窗都係全飄窗。呢隻戶型依家200萬左右啫嘛，可以買4房啦，地鐵口現樓。呢個戶型係啊。100幾方啊？100幾？106方咯，200萬唔到，實際成交唔使200萬，就可以買到4房。即係而家係1字頭嘅啫喎，等於。係。
有冇嗰啲即係真係真係踎晒街邊買嗰只啊？你好中意講價噶嘛啲人？有對面踩單車過去8分鐘，行路過去10零分鐘，有個新鴻基農貿市場。哦，新鴻基我頭先經過。係嘛？就係嗰位。麒麟新城嗰邊嗰個。係冇錯，好近啊嘛，踩單車過去8分鐘就到啦。啱先就帶大家睇完我哋嘅樣板間啦，亦都將個區位情況介紹咗俾大家啦。咁啊，至於我哋外邊個商城咧，就喺我哋隔離，咁啊，相信大家都清楚啦。咁我哋賣嘅單位嗰4個積咧，咁啊睇下我哋啲朋友仔咧係啱邊個嘅。咁啊帶大家嚟到度睇到呢個樣板間咧，我相信大家心中都已經自己有一種感覺喺度嘅。咁啊啱嘅或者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歡迎聯繫我哋灣區置業，關注我哋嘅頻道。OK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